周宇搞咩啊？背後成咁大嚿烏雲嘅。唉，雨 Sir，考完試之後啲功課越嚟越多，都有成個山咁樣，就係俾啲功課揸光㗎啦。我明白嘅，有時候咧讀書都好重要，但係咧我哋都要識得適當嘅時候俾腦袋深呼吸嘅喎。吓？深呼吸？我覺得而家連呼吸都覺得好攰。嗱，因為咁啦，我哋而家先擺低啲筆記先。今日咧我帶咗個解藥俾你，呢本書咧就係幫助你嘅腦袋咧去進行一個深呼吸嘅。嗱，我想分享嘅書咧就係呢一本啦，由大自然先生所著嘅，書名咧叫《香港山野足印》。哇！呢本書嘅封面咁靚嘅，但可惜都唔夠我啲畫咁靚。嗱，其實呢本書咧就唔係一本畫畫書嚟嘅，呢本書咧係一本攝影集嚟嘅。呢個攝影集咧亦都係一本書咧，帶我哋重新認識香港嘅一個地方啦。大先生咧佢用咗好長嘅時間啦，行遍香港唔同嘅山野、海岸同埋離島。嗱，譬如呢頁咁先啦，香港嘅鹽蛇尖係西貢三尖之首嚟嘅，即係講緊咧佢嘅行山路線咧係比較危險啦，同埋佢嘅山峰咧係比較高嘅。真㗎？你唔話俾我知，我仲以為外國景色嚟添。睇完啲相片之後，我個人舒服咗好多。係啊，呢個攝影集咧，亦都係大先生咧重新透過大自然咧去教我哋認識香港唔同嘅風景。除咗用細膩嘅文字，仲用咗好靚嘅攝影相片咧，去為我哋重新介紹香港嘅行山路徑嘅。余 Sir，聽你講呢本書唔係咁簡單，真係教人行山嘅喎。係啊，其實咧我介紹呢本書俾大家去睇咧，其實都係想講翻咧，大自然咧其實就喺我哋身邊嘅啫。呢本書有一個好多嘅行山路徑啦，係一本寶藏嘅圖書。而當中嘅行山徑咧，好多都係好親民嘅，就算你唔係專家咧，都可以駕馭到嘅喎。咦？親民就好啦，我平時都好少運動，好驚做運動嘅。咁多位老師同埋同學仔，如果你都好似周宇咁樣讀書讀到好攰同埋好大壓力嘅話咧，不妨去圖書館借呢本書啦。呢本書咧叫做《香港山野足印》，透過大自然先生嘅文字同埋鏡頭，俾大家嘅心靈咧去一次簡單嘅旅途，同埋俾大腦放鬆一下。我哋今日嘅分享到呢度，多謝大家。